就去完上集嘅天主教聖母無原罪教堂啦，依家咧就要去猶太教嘅利亞堂。咁我哋已經搭12號巴士，咁已經喺巴士站度啊，出發啦。咁我哋而家要上呢個12號巴士啊，我擺喺中間啊，我要慢慢先。司機我喺度落，唔該晒。呢個路有少少難搞，呢個位好棘啊！我唔知夠唔夠位過咧，突然間要繼續上去，有級位啊！大家係咪喺度啊？呢度有級位啦，對面有級位啦，而家點過咧？因為依家要過去，俾大家睇啦，呢度係有級位嘅，咁對面都係有級位，所以我呢隊員決定抬我落去啦。我夠到最慢，大家抬我啦！啦，得，唔該晒。前面有樓梯啊！而家我哋行落去啊，好多車啊！我俾大家睇下我行緊嘅車路啊，好多車。使唔使停睇一場？經過咁辛苦，有台輪椅先至嚟到咯。問咗個保安點去啦，嗰個教堂，但係個保安話係唔得開放咯，要喺網上面去預約。我同事睇咗喺網上面都係冇得去預約嘅，所以就我哋呢個景點可能真係去唔到咯。我都好失望。而家決定去金鐘地鐵站，之後再睇下有咩景點再去。咁我哋而家要過翻去對面，對完咧又要再抬我多次，都係好多車嘅。喺呢度等12號巴士，12咗13，我哋去先啦。我下陣講茶，我入咗去先。讓個位。頭先司機好好啊，佢驚我跌，驚我可能睇唔正會跌倒啦，所以咧個司機係好熱心幫忙咁樣去扶住我部輪椅咯，所以我覺得個司機好好啊，會好擔心乘客嘅安全咯，我覺得好值得去讚賞。哇！聖誕樹啊，皇后像廣場今日聖誕巡禮啊，真係好靚啊呢度。睇下有冇辦法上咗去同啲聖誕樹近啲先，有冇得上去咧？我搵下先，然後行翻出。好靚啊！嗰啲聖誕樹都問下職員啦。唔該，我哋想上去，有冇斜路？你過嚟呢邊啦。哦，好啊，工作人員好好啊，教緊我哋點樣上去。有斜路可以上去。唔該晒，呢度好靚啊！我哋行一個圈都覺得好靚。度有啦，另一邊都有，所以我哋一要去另一邊再睇下啲擺設咯。但係我哋要兜路過去咯。呢度闊過頭先嗰度，人流都唔會話真係咁密集，去唔到啲聖誕樹嗰度，因為有圍欄。咁我哋繼續兜一個圈先喺度。我睇唔到個雪人添，睇唔到個雪人正面啊，睇到紅色嗰個咯。睇到個雪人啊！呢度咧係有嘢食噶，有埋啲台凳可以食嘢噶。我哋而家去搵嘢食啦，決定都係去食一日家。頭先就喺電餐機度叫咗嘢食啦。
但係健身機其實佢都唔會話特別矮嘅喎，要企度先可以撳咯。咁依家我哋一齊揾位啦。咁咧，我同個同事咧食完飯之後又翻咗嚟呢個皇后像廣場啦，因為我哋想睇呢個入黑咗嘅聖誕樹燈飾啊。今日我哋雖然去唔到我哋定咗要去嘅猶太教利亞堂，但係我哋係呢一宗嚟咗中華皇后像廣場嘅冬日聖誕巡禮。咁跟住我哋去影完之後食咗飯啦，跟住夜晚咧又嚟翻呢個皇后像廣場度去拍俾大家睇啦，跟住俾大家睇下入嘅好靚嘅燈飾，希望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啦。大家有咩想同留言嘅話就係同我講嘅話就喺下面留言啦，同埋 like 同 share、subscribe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大家好，11月開幕啦，咁佢係就藝術啦、文化、社區活動一新嘅當用文化節。入口有車台嘅喎，好好啊！應該係一眼睇晒㗎啦。大家係咪好想知道我哋下一集去咗邊呢？咁你哋就要留意我哋下一集啦。首先呢，你哋就可以訂閱我哋遊學天地嘅頻道，之後撳全部，咁我哋一出咗新片，你就會第一時間知道噶啦。